家係7:47，出嚟覓食嘅。我啱啱就 search 到呢間早餐店啦，就係呢個米粉啦，然之後豆腐，仲有豬耳。而家喺邊大家睇下個公路嗰邊有幾污糟，個水樽咧佢係佢側邊係黑晒啦，係因為路邊啲塵啊，真係勁污糟。熱到就嚟中暑啦，之後個位可以唞下。哦，踩咗，我諗1個鐘都冇，半個鐘啊，半個鐘都冇啊！我啲水已經冇晒，我真係勁晒咯今日。然之後呢度又冇乜風啦，自己踩得慢啦，踩得慢嘅話又會熱啦。哇！真係唔知頂唔頂得順啊，不過要唞嘅時候真係要唞咯。我每見到一個樹蔭我就想唞啊，唔係講笑。我唔知自己頂唔頂到。主要係因為而家太熱啦，全部都係斜路仲要。然之後全部都係冇得遮嘅，可能就咁影都睇唔到有幾曬，但係真係我覺得寶礦力要俾幫手喎，每日都買幾支大嘅寶礦力。陽光嘅洗禮，黑咗勁多，希望翻到去唔好俾人笑啦，不過預計會啊。天貴不過都冇辦法啦。我有啲想去嗰個商店街，但係佢基本上呢就喺我對面啊，主要係唔順路嘅。但係我覺得係會有少少遺憾嘅，成個旅程唔會十全十美㗎嘛。況且我仲係一個冇 planning 嘅人，唯有下次再去啦。諗下呢，既然都用咗1日踩過嚟啦，我覺得就應該踩埋佢，睇埋佢想去嘅地方。係啊，兜遠少少都唔緊要，變得好快。上面還要用推的嗎？有一段呢，他不想斷，對，還有一段。還有一段啊 ，OK。哇，斜路一定要推，踩唔到上嚟。終於見到啲鋪頭啊！而家係3:41，我終於到咗呢度啦，到我嗰條商店街，俾大家睇下沿路呢度有好多小食，用晒啊！我個食啊！而家去到呢個城市，佢哋叫咩啊？叫鎮啦，定係叫城市？叫集集啦。咁其實佢呢一度都有個環住呢個集集嘅一個單車徑啦。咁我就買住個包食住先，而家都好晏，我真係好想喺度報個酒店瞓就算。不過點都要踩個加2嘅，起碼要，我覺得起碼要10點半到啦。應該朝頭早或者有陽光嗰陣先去踩嘅。而家係8:15，我斷估應該起碼10點半先到嘉義嗰邊。啊！我冇力開添啊！而家有啲掙扎，我要踩多1個鐘，再加9個字，先去到嘉義。跟住喺呢個緊急時候咧，個杜玲菊同我講個 streak 要冇啦。好得意啊佢！仲有1分鐘到，就到啦。滷肉飯加蛋、小籠包、凍牛醬。細嘅火雞飯，食唔落咁多嘢，因為
之後琴日因為太攰啦，所以夜晚都冇錄到啲咩。去緊善化，然之後呢度好多水靈閣，唔知咩嚟嘅。嚟勁多間啦，原路上。我哋側邊揾咗間小店，實在太熱啦。勁多蟲啊！浸死咗喺個糖水度，我好多隻我都數唔到啦。我唔會再食側邊啲嘢噶啦，側邊啲鋪頭。我信過一次啊，我唔信唔到我第二次啊！我本身諗住今日可以踩去最西點嘅，但係咧真係太攰啦，琴日踩得太晏啦，仲要踩咁多。唉！但係而家台南都未踩到，而家仲喺嗰個新市區嘅。係佢叫呢度叫南科，啲牌都好唔同。真係咩？呢個係咩路嚟㗎？究竟？啊，想問一下。好。係咯 ，suppose 呢一條都係嘅，但係佢唔知做咩封住咯。我諗住踩去安定先，好似佢啱啱咁講。啱啱 book 咗台東嘅酒店，踩唔到高雄，今日真係頂唔住，所以唯有係咁啦。同埋可以行夜市啊，終於可以行夜市啦！我前面都勁多車，我第一次去到呢個市區嘅威力啊！癲啊癲啊！我而家到市區啦，係咪市區啊？我好艱辛啊！呢段路程真係出晒汗，勁緊張，係緊張到出汗。唔知可唔可以錄埋我啲手汗啊？哇！我終於行到我第一個夜市，我終於行到啦！呢個係大東東夜市啊，成個 trip 嘅第一個夜市啊！我終於有得坐低咁樣安樂食飯，但係個代價就係我聽日要踩多啲，快啲食完快啲翻去休息。Jo 翻咗嚟啦，買咗啲糕啦，買咗個香蕉煎餅，我今日好開心。雞嗰個火雞飯又好食啊，即係可以去夜市買嘢食啊！早晨，依家係6點半，我仲未瞓醒，我應該有瞓到7個鐘度。而家喺高雄啊，10點幾，我真係好肚餓，但係我覺得我停咗落嚟咧就開始唔煩。要換電話卡啊！突然間撈唔到嗰條環島路線圖。唉，我到而家都仲未食嘢，要落去揾個便利店買包啫喱算啦。唔知食唔食得落。下個目的地係小港。好啦，就食呢個啦。耶！我個膝頭哥真係好痛啊！其實我覺得主要係因為日月潭嗰日真係跑得太辛苦，同埋每一次咧，即係紅綠燈咧停車嗰陣咧，我都係搞到個波勁重啊！每次一起步咧都好艱辛。其實而家聽到講嘢都唔係好精神。小心踩咗入工業區嗰度，好大霧。我覺得我吸咗好多垃圾。仲有50幾，可能60公里先到墾丁嗰邊。加埋中間啲頭嗰啲位咧，應該都要2-5個鐘啦，起碼。要走啦，一陣間就落狗屎㗎啦。係做足呢啲準備。落緊大雨啦！冇辦法，啲汗最雜就呢啲污糟嘢咧，
係咁嘅，真係污糟，真係點算啊？繼續，我需要個飛鏢啦！哇，啲打落嚟都有力量有重量嘅喎，我真係太過分啦！右邊仲見到啲，仲見到藍天咧，右邊。呢一邊落到咁啦，雨落到咁樣，應該大部泳鏡過嚟啦。正啊！我入咗去買嘢，有一堂停雨。我覺得我俾個天背叛咗。之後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其實咧，我呢幾日踩單車咧，我有時咧冇閂到呢個拉鏈啦。呢個拉鏈係我放錢啦，因為我唔想成日都攞住銀包走嚟走去。然之後我咧每一次踩嗰陣，啲錢就跌晒落地下。我又喺條公路度，又冇理由擰翻轉頭咁樣執翻錢啦。最多都係跌50蚊啦，我都冇計我自己跌咗幾多錢咧。其實，OK，落完雨之後咧，望啲風景都靚啲嘅，其實。有翻少少藍天啊，但係我都係見到有灰雲啊，我都係好驚啊。Meanwhile，越嚟越大雨啊！哇！之後我感覺而家喺個雲入邊啊，前面真係睇唔到路啊！呢度又冇街燈啦，我仲要避開好多蝸牛啦，好多蟲啦。哇！俾大家睇下，即係我覺得我而家係向住嚿灰雲踩啦，係越踩越大雨啊！之後又大風啦，完全踩唔快。咁而家仲有14公里啊！係啊，咁而家都冇乜雨啊。下一個站係恒春。我分唔出行雷聲同埋煙花聲咯。我最大意識係踩單車啊！我真係好驚行雷嘅，講真。尤其是啲咁空曠嘅地方咧，行雷聲定煙花聲嚟㗎？就好肚餓啊！真係好肚餓。我唔可以餐餐都食啫喱㗎。我踩咗12個鐘啦，即係冇啦，冇12個鐘啦，中間有得唞啦。唉 book 嗰間酒店咧，佢好遠啊，離個夜市。我又唔係揸電單車，我就覺得我應該要 book 嗰間近少少嘅。係，不過咧，真係怪咗我自己太急啦，所以俾錢買個教訓啦。唯有我擺咗俾個颱風就嚟啦！而家今日係我而家係9月17號，我得咗啦！一陣落去行夜市，不過要沖個涼先。今日係9月18號，而家係11點48分。咁咧出邊咧有個颱風吹緊啦，仲有第二個勁啲嘅颱風。我今日大概10點半起身嘅，然之後拖咗好耐。咁我本身今日個 plan 咧就係想租電單車去環一環墾丁呢度啦，但係而家出邊好似久唔久就會落大雨咁樣啦，個天氣就好唔穩定。啱啱我出過去問可唔可以點樣租電動車啦，因為我冇牌照。所以租唔到電單車，要租電動車啦。咁我問咗佢哋咧，佢哋就間都話呢個天氣都唔好揸啦。不過今日天氣真係唔係幾好，我啱啱都要擔遮出去。快啲考個電單車牌，然之後可以電單車環島啊！下次我而家咧要數俾大家睇，我得返幾多錢啦。一
1034，我覺得由今日開始咧，我唔可以再有啲咩好大嘅消費啊！就算係咧，都要俾卡啦。如果冇得俾卡嘅話咧，咁啊最好唔好去買啦。